呈分試咯喎，驚唔驚啊？驚啊！嚟啦！我都驚啦，梗係哦，你哋最驚係咩科呢？英文啦。嚟啦冇錯啊，最難就係英文啦。哦，其實就唔使擔心嘅，仲有時間，我哋俾心機溫習，媽媽一定喺背後好好支持你噶。加油啊！有咩困難記得向老師發問啊！我聽到你哋講呈分試喎，唔使驚嘅。測驗考試嗰啲範圍同技巧咧，課業有噶啦，記得考之前咧溫一溫，仲有好好咧分配時間，圈低關鍵字，小心自己咧又成日犯埋啲好大頭蝦嘅錯誤就得噶啦。唔使擔心噶，我哋只要盡力而為。我哋咧要安排好時間溫習之餘咧，亦都要安排自己咧要有放鬆同埋休息嘅時間喎。家長都係啊，咁咧我哋一齊努力，沙湖加油！